Jackie 靠你啊！屌，Jackie 差波一場。你哋星期日踢咩？你贏定輸啊？嗰場星期一。你1秒10秒鐘咯，就一下咯，一下就一個攻勢病。好嘅，左邊啊！總之我哋記住，我哋記簡單啲。要組隊啊！組隊啊人。阿明過低，阿明過低。大頭都係喎，17老師有喎。我哋冇去嗰啲都係嗰啲咩啦，好唔好？我話大家都係一隊啦。我仔走。晒菜上次同你哋講一個合作啊，戇鳩啊，係咁樣排兩邊，佢仲要 double can 啊！係啊，佢冇洗底嘅，第一，第二咧，上半場擲完之後，下半場又擲一次。咁我問你球證，你有冇紅個牌先？你冇紅牌做咩？點解會有兩個球員即係傳波？我哋有，佢話我哋有兩個啊嘛，你有梗係冇啦。上半場一張黃牌，下半場完場就再計上半場一次黃牌。上半場唔係一個球嗰個球，你上半場已經擲咗一次㗎啦，下半場就左手。上半場我張牌計，下半場又計啊，計兩次啊，根本就係一張牌啊嘛。咁大會自己話計兩張牌，咁大會自己做咗嘢啦。我話你自己，你問你話你問翻球證，你幾多個有冇俾過黃牌？阿美國仔，左轉子朗，自己射。
誒，龍哥，我對好過啊！誒啲嘢話，我睇下有冇嘢好啊？安仔，安仔。安仔，安仔，安仔，低分右啫。安仔，低分右。阿勇，阿勇。喂，仲有個水係咪你哋啊？留嘢收錢唔該，300蚊。俾翻啲皮，俾翻啲皮。阿勇射！阿明在邊？阿明在邊？阿峰睇過。阿明拍埋啲佢，阿明拍埋啲佢。剪落去，剪埋。係啊，後邊夠㗎啦，後邊夠做啦。冇錯啊，你啱邊排？好嘢，阿明。跌呢嚿。阿明啊，叫佢。好嘢。有啲嘢想。係啊。係啊。喂，頂埋嗰幾度。單單，去晒，剪啦，去吧，啱啦。阿勇，唔好太上啦，唔好太上，拍翻控制左右中。射！阿明攞個，賢仔攞落嚟。都睇出去啦！出嚟！後邊追，要追！過去，中
先。康仔唔好上啦，康仔個位。呢個人早啲啊！第一下要射啦！阿勇調你，子兩翻位。子朗，賢仔，阿米，阿福留意翻阿康仔個位，要偏翻一個右少少啊！阿勇都係前咗少少啊！阿勇太快上咗啦，賢仔個位啊！出啦！阿明睇晒，阿明做，阿明幫你，試啊，到。阿勇，阿快個頭啊！幫我拖下先。OK， 準備 ，OK。
過嚟啦，得得得，咁嘅。唔得，後邊，好塞。接咯，放後啲，放後啲，呢份走，放後啲踢波，冇跟。我追，冇晒。阿明接發進啦，雙衝，我仔明啊，阿明，贏到，出唔使走，拉位，指我嘅，好嘢。阿明鬥住可以，鬥住，個步，指我試下拉埋佢又唔怕。唔緊要，照做啊，試下做啊。係啊，試下做波啊，做波啊，我都係試下做波啊。啊！阿明，就住呢邊啊，背脊啊，就住背脊。唔甩啦，完場攻晒佢，完成咗佢。阿明鬥一格。出！冇錯。阿明鬥翻。啊！阿峰，鬥翻背脊。鬥翻，快速。邊線阿峰。得啦，係㗎，嗰人係㗎，係啊。學埋阿和仔嗰啲嘢啊嘛，我場內走翻入嚟啊嘛。阿明，靚波，失勢，回晒，深啲，到，阿峰 keep 啊嘛。阿峰打深啲咪可以控定咯。退！子朗，喂，上啊！交咗。喂，中場啊！冇慳嗰啖氣。我就係翻嚟先，阿明幫你。阿明跟你。冇得太遠啦，阿明。冇得太遠。轉阿明。康仔壓前要一個開始要鬥呢個位㗎啦，一去要個位，雙防好重要啊！阿傑姐熱緊身。阿明攞晒，阿明 over 晒，接落嚟，哎呀！只可呢個試下南開試下食。阿明騰，回翻，阿明過低，子朗，跑唔得，貼爬唔得。好晒，冇人。得自己嚟，冇人，3就3，試啊！係啊，走埋去啊嘛，冇第一下。阿明背脊。阿明退晒。
只可收中嘅，連仔落中嚟，過嚟，好晒，好晒，子朗，唔急住，好住，先，過嚟，阿敏，阿敏。對晒，要對，包落去喂，喂，包落去。攞埋，冇啦，阿明哥你，好啊，二位。自己做啲穿梭咯，急停嗰啲拉到啊！對啊，康仔。再失。試啊！做one two。得再車，阿風流。
子朗啊！早啲啦，兩個！我仔調你，再長調你，現仔調你。阿勇背脊，阿勇背脊。阿蘇啟，拍出啲啊嘛，蘇啟。係，唔好俾我做波嚟爆料啊！有啲心思㗎，我今日有啲心思嘅。可以再好啲，可以。係啦，咁其實阿 V 嘅我同阿志可以果斷啲去甩落去啊。咁樣去。
咁樣去，因為後邊我同阿明一路喺後邊包住推緊個波上可以咁樣，只有呢度可以咁樣推入嚟進去。即係佢落佢落咁樣落去冇諗過，我俾你落去咁樣斬佢。咁我不如叫阿明落去斬啦。我哋要落個中鋒落去。如果咁樣阿明喺度俾個波落子落，咁不如阿明落咗去。好啦，波走晒，波走晒，我出現。靠高喎！喺晒度啦，喺晒度啦，後處阿傑。下次阿明你直頭。升100，升100，跟住曾俊明。賢仔試下可以。試下賢仔。跟上嚟，你右閘個位，你右個位。轉身兩個嚟緊，兩個，去第二個，去埋，過頭 ，Kelly 唔好一下落晒嚟呢個位啊！冇嘢攬低要落前鋒啊！唔夠膽推啊！不過如果你嗰個位呢？我嚟！阿飛，我叫落水！喂人甩波翻位，甩咗波翻位。子朗，強攻你個位，你個位強攻我。好嘢！喂人翻位！over 睇住。幫人唔好上嗰啲位啊嘛，捉翻後邊啊嘛。一個位嚟，個位跟住練㗎啦。真係冇啊！真係冇跌緊。就唔使上做好級啊！而家。
啫！對人！阿勇，幫人拉㗎啦已經，幫人拉緊㗎啦已經。你豬仔，喂呢個嘢頭啊！我唔覺得咁長都錄俾人。自己去啊，二仔！放中一個，放中。阿希落啲，係冇翻位得啦，冇撲，你冇撲。阿 Vegan 同阿澤啊嘛，邊三隻啊嘛。冇撲啊，希冇撲啊，你邊樣啊？阿勇準備，康仔準備落翻嚟。康仔啊！跟埋落去一件，跟埋落去。喂，要鬥佢呢個。頂多陣啊，二仔，頂多陣。死球啊！喂，仆街！四仔！幫埋佢知道。好波！早啲啦！落去攞！鬼度！好啲啊！交好啲啊！One touch 啊喂！試下 one touch 啊！康仔做翻唔該啦！仔，睇下我得唔得啊？嘅唔好啊！我睇下我都。喂，要鬥啊！阿澤要鬥啊！呢個。鬼度！換人！康仔，呢個上攻中！出咗啊嘛，睇下先。阿勇，阿希，右翼，阿勇俾翻左翼。要揾一個人動機，中間廿號。知啊，有。康仔落翻，阿澤做翻阿勇個位。三個。喺硬上邊有你個位。盡量拉翻，撳翻啲肌肉先。照試啊！阿澤，照射，不夠。射佢阿澤。
澤做第一點啊！第一點啊！喺步位夠，步位夠。試啊！阿希，會再幫你。家俊，你我就係數唔見咗你嘅。阿勇入翻中間 ，Vegan 出嚟，阿勇入翻中間，你去左翼。我仲未收起風㗎，你收起風㗎。睇波。我唔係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想試一試啊嘛。唔係你想蘇啟，我識得做。喺翼位咧，睇改，去晒。左翼，阿勇過我，自己睇住佢拍。其實呢個我最唔做，推埋啲趟可以 ，Vegan 近嘅7號。我知道，冇2個字，就早啲嗌佢哋熱身。頭位幫手頭個位係啦。咁多人都要我。喂，咁多人就係要，我要睇個狀態禮拜日。阿傑踢定啲啊！阿傑，接位。急唔使去。阿傑，阿澤。唔好啊！阿澤冇太側，由中路。中間嗰個背脊嗰個。康仔上咗去追翻個中間，睇翻。阿澤中間26，康仔唔好啊！嘿，逼晒。哎，封晒，夠人。希望你，過咗。堅決一點，不用回頭，他追上你，我在後面，我看到打閘你要追嗰個啊！一扣，他又回來了。大部分人都是跟不上你的，所以你不用守。甩咗。逼晒，睇住啊！冇傷啦。
第一下甩咗又。向邊就起走，Kenny 落去。Kenny 唔使埋嚟啊嘛，希直走落咪有咯。Bien, fix。阿傑翻嚟，哎呀！阿澤落嚟，跟翻近嘅。阿傑唔好睇咁多。有六一個。係，企住。高晒，差幾多啲啊？哇！阿峰唔去。阿希，改落。係啊，呢個得個睇啊！阿希放平多。阿澤抌落嚟，中線。阿希唔好問。係就係咁啊！阿澤鋒。唔使。夠啦。冇破啊 ！Vegan 冇破，塞翻住遮翻條船先。Kenny 唔使吞。Kenny 唔好吞。阿峰起佢。阿希要封個位啦！Kenny，好仔，係拉翻上嚟前途先。逼埋，死咗！喂，中場遮翻啲線啦，喂！唔好亂放啊，喂，遮翻條線啦！追晒啊！呢個集你追晒啊！呢個嘥啊 Kenny 落嚟啊！得未？等下，好在！阿勇 ，Vegan， 阿勇中間。我左啊 Vegan， 左，阿希，你左翼，阿家俊右翼。家俊睇咩位啊？家俊右翼。喂，推深啲啊，家俊！唔好喺三閘線出啊，推深啲啊，你推到啊！柯仔差唔多落嚟，跟住。喂，擺住，OK， 你夠啊，企住喺度。阿米，一個電話。七運，兩波，搞掂，哎呀，左邊右邊。
家進對分。中場揾翻國根啊！嗌翻住啊！阿龍向前啊，龍！係啊！家進上嚟，上附近。我哋喂，最快啲啊，傑仔！就要快啲啊，各位！出聲！喂！就係要對！個位要貼啲啊！逼個位要快少少啊！慢咗。我講。就追慢啦！就要追啊！要追啊！好嘅，啱個。有面啊！就俾啲力啊！跟住啊，阿澤26唔甩啊，唔甩啊！隊友！攞位！唔好俾我啦！我就要俾啲力啊，唔好穿呢個窿啊！安仔，柯仔，打球。佢有繼續你去，唔急。到。右腳㗎喂，喂，左腳定右腳？回啦！Kenny！阿明，準備。左邊啦，好啦 ，Kenny。阿澤唔好慢，唔好執啊！你右邊啊，右邊啲啊，上啲。跌咗啦！埋！搓你啊！搓啊！不要射！追得！對著，壓住高，好高！加進外圍，加進左。稍微再快半步，他就不敢行了。喂，掹翻個出嚟呢個中場啦，喂！阿勇，收入嚟！
回波啊！係啊，咁就鬥住啊，鬥多住佢啊！係鬥多住嗰個啊！追咗追！哎呀！係咪自己人嚟嘅呢個可以咁樣講？嗱，阿澤發，阿澤要拍。加進嗰啲舉手㗎嘛，加進後一，加進後一，我就電你啊，一個埋，阿澤開，阿澤埋，跟掂啲傑仔你嗰個，跟掂嘅，係跟掂啲佢，係跟掂啲佢，跟掂啲佢，阿澤埋啦，要埋啦，加進你哋嗰邊要做多啲啊！你哋呢邊。喂，揼鬆又嚟咯喎，我帶你。嚟緊啊！埋啦！先生，阿澤去，阿澤要去，埋更多，再揾人俾，揾人俾，揾人俾。千分，OK。追晒家長，追晒佢哋個。公正，公正。我係我係。好簡嚟啊，可能。係你個呀，Jackie。Jackie。拉進得唔得佢？係啊傑仔，唔好過去。邊啊，捉！傑仔你呢邊有波啊！OK，撥啲啊，過個頭啊！家長跟住啊！OK，頭先。傑仔鬥住你呢邊呢個。阿澤指緊，要動人。係，嗰啲係你。鬥埋啲，快啲鬥埋啲。係名啊，快啲鬥埋啲。識咁位啊！去晒！哎呀，爭啲啊！得，阿米，追晒啊！用你嗰個追晒。OK，加咗，知我，賢仔，差唔多，你。唔好傷有落班緊要啊！已經見到好就住噶啦。自己啊！好門！好嘢！好啊！阿明係做乜啊？做咩啊？繼續。
中場企多個喂！喂，中場企多個喂！阿明，陣慢慢執翻，阿澤要出㗎啦。唔好，你一見佢阿家族走得好緊要啊，佢唔係咁去㗎。拉伸住。係啊。陣間阿勇去翻嚟，係勇出翻嚟。其實你殺晒啦。阿勇留翻黃裝，追晒啊澤，你嗰個追晒啊嚇！你追晒你嗰個。你跟你嗰個。偷埋。包啊！你見到而家真係一時都力起。叫阿澤跟翻26號啊！阿澤背脊嗰個，跟背脊嗰得啦，係。跟晒佢，跟住佢走。頂晒！喺佢！出嚟，子倫幫你。子倫，阿明啊！阿明幫你。收正。阿明近晒。阿明近晒。Kia.好，回氣。俾中間踢。阿勇二位，阿穩門。阿明右下，阿子倫翻位。Ian open。沉落嚟先。子倫翻位。冇錯啊，係咁啊，再唔得咪再俾翻後咯。企翻位可以。推埋啲。阿明。係啊，明啊。好，打埋佢。高架。唔好走開，阿勇唔好走開背脊嗰個，你跟翻背脊嗰個。阿勇褪。跟翻背脊嗰個，要跟晒背脊嗰個。阿澤對。哎呀，我係咪跟晒火嘛？跟晒啊！嗰個頭先要跟就跟晒啦嘛。攞呢個耶，那個菲利中後來的，那個 Matthew 中後。
執行啊！一執行啊！後住啊！阿峰頂啊！到啊！跑出來的。我劉神啊！喂，都話下車嗰個係一個人跟住嗰個啊嘛，點解你係冇人凍結佢嘅？踢一個啫而家。準備，準備。喺度凍結，喺度凍結佢啊嘛，嗰個。點啊，捉！有問題啊！一集都有問題，一集啊！換啦！阿勇喂，阿勇換啦！仔，一集，冇人啫！阿勇落翻架！喂，叫歪人去撞佢啊嘛，同嗰個中場啊，揾佢做掃檔啊！攞波先，夠啦！佢喐，推埋啲口。揾啊！好嘢！點？阿明落晒！你！係嘛？一條你要揾一個喺中場做掃檔啊，掃檔啊！腳都經佢㗎。得上嚟！好波喂，繼續啊喂！上嚟！追右，然之後over。好，射埋，自己嚟！阿俊好嘢！啱啊！阿明幫你。好嘢，再做，再嚟。好嘢，再慢嚟。輸啦！唔使 good boy 啊！子朗，快分位，公營分位。阿明睇住啊，劉神兩個。好，幫手。叫歪人做阿勇個位去掃檔啦。唔係，嗰人落翻阿 B 英個位。仲有 Vivian 啊嘛。好嘢。84。只可唔好太中啊！阿明跟晒你嗰個，背脊一個。阿峰騰！好嘢 B， 轉身，好嘢，轉身。超的他们是沿线一过就知道他们。要拍！冇俾起腳。keep 啊！
呢個人準備啊！因为他出来已经入球了，要不然你就真的就出来就非抢他了。多啲啊，係啊，同埋揞個波咧入個頭啊，佢扯人一落喺曱甴都盡啲啊，變咗龍咧二接啊，呢一日係啊，啱就抵下眼啊，係想做，變咗係想做後面。你又唔落場，你又而家搞到阿叔佢頂你而家，咁我唔敢換啊，個個有輸試啦到，飛埋架飛，即係注重。阿希呢一硬淨啲活啲咧，佢罰過下咪好咯，佢就冇做過下保護啊。阿蘇近咯，走啦。其實阿明我唔想，我唔敢搏㗎，阿明有傷。好啦，辛苦。呢個話就係禮拜日啊。200先頭先。好人名攞埋，唔得。好，嚟。你受傷就好了，哎，你受傷就好了。係咯，唔係啊，冇啊，安全啦。膝頭挨佢。啊，係啊，邊個對喺？去翻左邊，試翻咁就試翻撈呢個就。繼續。兜住我，好呀勇，爽啲追阿峰呢先，一個，兩隻。好晒，車住！幫返佢！再砌！冇嘢係，漏埋啊嘛！shoot！ corner！阿明開啲個子檔開啦，阿明背脊啦，好大外啦！你禮拜日踢到噶嘛？T 恤喎，OK。
要俾得啦。佢要又幫邊個？踩到啊！阿姐啊，我仔阿明企埋喺度，企埋喺度，阿明。黐人！康仔跟住隔離，右翼。子安褪到腳。阿威，唔好跟佢威呢邊。子安右啲，嗰兩個。康仔落翻嚟，所以跌咗啦。冇嘢，喺多下。出嚟啊 ，keeper！ 哎呀！你拉翻轉。你兩個都係。你初就係又唔熱咯，突然間急情殺，扯就係呢啲突然間你感覺係熱殺，但係你未熟，未咯，跟住D1啊！哇靚啊！好嘢！呢個，阿希，5分鐘，頂埋。緊要啊！喂，再嚟！係5 minutes。要為咗邊樣講咧？輸咗係而家猜出嚟，即係就好似話。哇！咁樣上中間喂，危險啊！安全啊！啲波。安全啊！闊啲啊！照明。安。推入去，我得。自動推埋又可以。我哋，好。風慢咗啦。繼續。安全。好啦。左右，好仔。有啊，仲有。接個頭啦。位度嚟到，跟住有前啊，兩隻。阿銘對兩個，風執你，得阿風包住一包喺度嚇，揾人睇晒嚇。冷靜啦，兄，唔係，我就係。哦。冇嘅，我就。
佢一錯啊！佢唔會理你嘅。試啊試啊！2分鐘。哇，9秒呀！子倫拉油拉油拉油！子倫拉油！仔，有邊啊？跟住，落得靚㗎啦！哎呀，遮翻近嘅。翻嚟搖緊。再由 Vegan， 好。喂，俾一放波喂！再猜，回晒，唔急。喂，爽啲啊後邊，踢爽啲啊！嚟啦喂，嚟啦！easy，加油！推入去！我就係準備。你處啊！入場。出嚟！未。哎呀，夠鐘啦！好啦，繼續啦，走啦。